我係俾自己辣着啊，俾自己個幻覺辣着啊。電影嘅故仔題材我已經諗好晒㗎啦，係大家估唔到嘅。撲街係好好啊，因為你學到，你之後你個皮會更硬。你俾個遊戲玩，你玩翻個遊戲。我做咁多嘢，從來冇諗過個圈。我真係純粹自己開心嘅咋。我都成日 case study 林家謙，但係其實我哋嘅友誼唔係太 deep 嘅啫。今日好開心啊，可以訪問到 Tyson 老師。Hello， 哇，冇老師我，冇老師我。但係你對呢個新嘅稱呼，你有咩感覺？太認真啊嘛，大家。喂，冇咁大頂帽笠過嚟。呢啲係捧殺嘅前夕啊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啊。所以你係而家你喜歡你中意人哋點樣叫你多啲嘅？其實咁叫我 Tyson 就得㗎。因為有時候我最初喺度諗死啦，咁佢到底 Tyson Yoshi 係叫 Tyson 定叫 Yoshi 咧？咁樣跟住我就喺度，跟住通常我都會叫你 Tyson Yoshi，但係後尾我聽得多話 Tyson，咁我就開始嗌 Tyson。其實都得嘅，即係我知道你嗌我咪得。係啊，即係 practical 啲啊。係啊，知道你嗌我就得㗎啦，係啊。有冇人嗌你嘅中文全名咧？而家小學同學。小學同學。如果 fans 叫你或者你會唔會 OK 㗎？佢哋叫我咩啊？阿 B 啊嘛。嚇？點解？因為有一年唔係啟德啊，應該係 Star Hall 嗰陣時個嗰啲花咧。咁我媽嗌我阿 B 嘅，咁上面就寫阿 B 咯。跟住佢俾佢哋見到，跟住佢哋個個就嗌我阿 B。哦，我真係唔知，因為我有睇，但我唔知道嗰個原來係一個名喎。即係我嘅乳名啊。係，即係而家如果啲 fans 嗌你做阿 B 咁樣，你都係得嘅。我會認嘅，係。你會認嘅 ，OK。咁啊，今日嘅訪問咧就首先就係圍繞你嘅新歌微電影啦，就係追，係冇錯。Chasing the Wind， 1994嘅前傳啦。嗱，咁今日咧係1月30號啦，就未上架嘅。咁我睇咗㗎啦已經。咁啊，你而家嘅心情係點樣咧？Hope for the best 嘅啫喎，唔知有啲咩可以做嘅喎。係啊，即係聽日就上啊嘛。咁今日係出歌，咁啊。都平靜嘅，即係終於都出咗啦！唉，搞咗半年啦，都唔止半年啦，搞咗幾個月嘅微電影，同埋首歌就其實拍緊94嘅時候，我已經寫咗個 chorus 嘅 demo 俾阿修佢哋聽㗎。你諗下搞咗咁鬼耐，係咯，所以其實都冇乜特別大嘅心情起伏喎。係啊，但係擺上 YouTube 就真係禮㗎咯喎。係啊。所以其實你點樣睇網民對於你嘅作品嘅 comment？ 其實你通常有一個咩心情㗎？去面對？冇㗎喎，我寧願睇個 comment 數㗎啫。哦，越多人講越好啊。係啊。你個諗法都幾 positive 㗎喎。係啊。Try to see the win in life 啊嘛。係啊。所以就算聽日打晒交，你都會覺得好啊，因為多人講啊，冇人講啊仲差。係啊，每個人有唔同嘅觀感，咁一首歌、一個作品咁係咁樣噶啦。係啊，所以你冇得，如果佢係一面倒嘅好咧，你仲大鑊。即係就咁啦，完噶啦就。即係我唔想係咁樣噶嘛。有啲討論空間，即係。咁你蒙羅麗莎到底笑定唔笑？啲人拗咗好耐，係咪笑緊咧？佢係邊個啊？所有嘢，即係呢啲爭論位先可以令到件事成為一個 classic， 一個經典咁樣。係啦。你覺得上一次1994嗰個 MV 做唔做到呢種討論嘅嗰個duration 係咪都算長咧？duration 其實一開始唔長㗎。係直至到秋生哥屌兩嘢之後就 boom 一嘢個，我睇住 YouTube 嗰條線係超咁樣。哦，因為我最初我係以為一嚟已經係喂唔係好多人講啊咁樣，即係原來但係仲有得再多人講啲嘅咁樣。睇翻訪問啦，就係因為 Teddy Fan 就話想作一隻歌叫做《進彥》，一隻歌叫《靈山》咁樣啦。咁啊後尾《進彥》就慢慢演變成1994啦。咁先至就俾阿何同佢拍嗰個 MV 啦。咁當時係咪冇今次咁 well plan 㗎？拍呢個追嗰陣時係 well plan 嘅，個故仔本身係 well plan， 但係個世界觀唔 well plan。今次個世界觀係 well plan 嘅。咁如果你睇完追，你會覺得我爭咁啲嘢喎？點解喺1994正傳入面，我係咁大條道理打下收嘅，衰嗰係我喎，我整死佢阿妹喎，咁然後到最尾佢裝香嘅時候都仲係喊緊有血有肉嘅人嚟喎，點解94變咗個癲佬咁樣？所以我下一步就係要拍一個萬梓嘅外傳。我係要去講
其實喺追同94中間有一條支線出到嚟，發生咗啲咩事？發生咗啲咩事，先令到遊學修變成咁樣？點解程浩即係我又會變成喺94入面嗰個模樣？恩兄個角色反而係嗰個篇幅今次咧唔係好多，咁你係咪會另外再解釋嘅咧？其實佢個篇幅本身係大嘅，但係因為佢真係即係我好感謝佢百忙之中真係盡攝俾我。到最尾真係有嘅時間得咁少，咁我係真係冇budget就開多一日，即係淨係拍佢又或者將所有嘢褪去嗰日褪唔到，咁最尾個篇幅就唯有咁樣。係，但係你會唔會揾方法去即係補充翻？即係我可能喺漫畫入面補充翻咯。而家你嗰個諗法係會有漫畫啦，係咪都會有電影㗎個劇本？我希望最尾可以去到電影。電影嘅故仔題材我已經諗好晒㗎啦，係大家估唔到嘅。係啦，即係啦，但係嗰個係要前面嗰幾步做好，先可以行到去嗰步。所以基本上我要做好咗本漫畫先，同埋仲有嗰個外傳，暫時係呢兩樣嘢。係，而每一個外傳都會有一首歌啦，當然咁，然後音樂上面嘅取向方向我都已經諗好晒㗎啦。咁呢一樣嘢係咪94嗰陣未有㗎？係 after 94之後，咦唔係喎，真係應該要咁樣諗喎。係94完咗之後，我就開始哇，突然間通咗個世界觀可以出咗嚟，可以點樣玩呢？同埋更加當你話一個角色啫，但係當你游學修飾演佢嘅時候，佢賦予咗一個靈魂嘅時候，你諗嘅嘢又會再闊咗、再多咗，又唔同咗咁樣。你第一次嗰個1994嘅 MV 咧，你就話抌我一球啦。係。今次咧有1球半喎，2球半啦。係。咁你搞咁大壇嘢咧，其實係基於一個乜嘢嘅諗法？即係我好好奇，其實你係咪有啲乜嘢童年嘅回憶，或者係童年陰影，你想處理咗佢 ？That's why 你要去做。冇啊，好玩嘅啫。同埋你好難當一個創作係一個一買一賣嘅。即係我抌250落去，我好難當刻以呢個作品我要點樣收翻300或者400，冇嘅。你只要信個天會用方式俾翻啲嘢你，可能係廣告，可能係你音樂嘅收入，可能係第二樣嘢。你只要信做好佢咁得，呢個係我嘅睇法咯。因為有好多人點解卻步呢？就係哇你咁樣你點收啊？你 per view YouTube 點樣播你都唔會係唔得㗎。咁但係你做好咗佢，咁你嘅創作又會滋養翻你自己個名。咁我唔知啊，咁可能追呢首歌，咁我自己公司呢首歌跟我成世，我個 catalog 可以 pass 落去俾我個仔，佢哋收嘅版稅 ，who knows？ 可能係未來收翻嚟嘅咧。所以我覺得做創作嘅時候，其實要睇嘢要睇得夠遠，又要夠闊咯。係啦，我自己覺得。但係你係咪不嬲都係一個好 well plan，但係亦都係好長睇得好長遠嘅人嚟㗎？係，即係好似我咁，依家我已經諗緊27年出啲咩，因為我26年已經爆咗啦。即係如果2個月一首歌嘅話，我同 Jackson 有一首，同 Teddy Fan 有一首，我同另外一個 rapper 有一首，仲有同 Gareth 嗰首 Less Than 3浪咗2年幾都未出。呢度已經4首歌，再加埋依家追26年，即係如果真係出晒5首已經喺度啦。咁然後仲有啲自己已經寫落嘅一啲歌，我已經睇緊27年。咁而家搞個漫畫搞得嚟，咁我哋係咪追唔知啊？7月暑假個檔期得唔得啊？追唔到就再向後褪點樣？即係靈活啲咯 ，fluid 啲咯，就係咯，隨緣啦。但係好多人都會好羨慕嘅，即係會覺得哇，Tyson 你梗係，因為你嘅梗係得啦，即係可能會好多人會咁樣講。但係我會答佢係啊，啱㗎。當嗰啲人繼續咁樣諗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去做。佢唔會跳出佢自己嘅 comfort zone，你咪少一個對手咯。你覺得應該用一個咩心態去面對？因為有時我自己做 content，我都會有啲咁嘅 struggle。咁你有冇經歷過呢啲咁嘅 struggle 啊？冇喎，諗到你就做到㗎咯喎。你要洗自己腦㗎。你要洗自己腦。點樣洗啊？得㗎，一定掂。咁當然要有前面有一大堆嘅經驗，跌得夠多，你先知道我呢個洗腦唔係盲目地洗腦啊，只係俾翻自己個信心踏出去嗰一步嘅。而唔係叫你跳落街話得㗎，飛得到嘅，唔係嗰種。你自己都唔信你個作品，你點樣要人哋去信你個作品呢？
同埋嗰啲話咩你又得啫，但係有啲時候，當你如果真係可以轉換身份嘅話，你可能唔得㗎喎。你有冇佢嗰個膽啊？或者你有冇佢嗰個應變能力啊？又或者你諗劇本嘅時候，你有冇佢前面寫過咁多本劇本衰過嘅經驗，或者點樣咧？拍攝上面你又有冇佢嘅咁嘅團隊啊，或者點樣咧？唔係話一換轉個身份，銀行戶口交換就得㗎嘛。你係咪嗰啲大？但係呢啲係一個 unteachable lesson。我知我有啲好多嘢係 unteachable 嘅，即係你講完佢都唔會明啊。係要自己去經驗嘅，所以我覺得喺創作上面又好啊，所有嘢生活上面都好，撲個街先知，撲街係好好嘅，因為你學到，你之後你個皮會更硬，更唔會咁亂，咁你可以承受嘅嘢更多，你就會成長。咁你自己試過 so far 最撲街嘅嗰一次經歷係點樣？同埋你點樣搞掂佢？我覺得係大型演唱會後嘅一個 depression 咯，即係第一次搞 Star 開完咗之後，我以為會好開心啊定係點樣？點知原來係達到咗一個目標之後嘅一個失落咁咯。係啊。咁有一次咁嘅經驗之後，我就知道演唱會後之後我係要 keep 住自己繼續做，要做嘅 gym 係繼續做嘅，要食嘅餐繼續食嘅，冇嘢變，話俾自己聽冇嘢變，然後 prep 咗自己，知道嗰啲 social media 嗰啲 like 咧，嗰啲dopamine hit 咧，仲有一日會停嘅，唔好太在意停咗嘅時候。跟住就 prep 自己去擺個時間去下一個作品，繼續向前行咯。因為有好多人就達到咗目標，係撇一陣先，但係就係你撇嗰一陣間咧，跟住你就會有一個好強烈嘅 depression 嘅。所以頭先你都話去過旅行啊嘛。係啊。所以舊年就因為去喺啟德開完之後就即刻結婚，即係結婚。有第二樣嘢要去 focus 咁樣咯，係啊。你係咪一啲如果嗰一刻你冇一個專注，除咗做 gym 啊，你冇其他啲好大嘅嘢發生咧，你係搞唔掂㗎？你反而係會覺得唔得嘅。又唔係嘅，因為好難停落嚟，我一路諗緊下一樣嘢，下一樣嘢，下一樣嘢，下一樣嘢。係啊，即係阿修個外傳嗰度，琴日我又諗到啲嘢，我即刻打去同阿圖，我成日當人哋個腦咧係我嘅 memo 紙或者我個 Google Drive 嘅。因為我一嘢掉咗佢先，我驚自己唔記得。我喂，你幫我 mark 低，我話嗱開頭就咁樣，咁然後咧今次追咧係一個 extreme， 係一個25分鐘嘅長片啦。然後上一次係94係 MV 啦，今次我哋兩個攞個中間位，前面一段劇仔先至入首歌，成條片10分鐘內搞掂佢，攞翻個 balance。你喺戲院睇，你有冇一個感覺睇追嗰個感覺係咁快嘅個 pacing？你有冇啊？我又覺得還好喎，因為我喺自己 mon 度睇啊試片所有嘢，我就嫌佢好沉。咁但係一轉去大銀幕咧，又好快喎。但係我同阿圖都傾咗好耐，到底最尾個剪接到底點搞？但係我哋取決於就係因為到最尾出街接觸到大眾嘅，一定係 YouTube 嗰版。所以我哋 keep 翻呢個 pacing 係 OK 嘅。電影院嗰個只係幾日嘅事嚟嘅啫，我哋由佢啦咁樣咯。即係所以你都覺得而家 YouTube 嗰個版本即係其實一樣嘅啫，即係只不過係 YouTube 睇你都會覺得沉嘅。我覺得係長片嚟講 ，YouTube 嚟講係會沉嘅。大家個 expectation 就要當佢唔好當係一個 MV，即係當佢係一個微電影咯。呢個係要 prep 咗佢哋先嘅。點解我一路喺度提微電影呢個字，就要等大家知道係一個微電影。而家好多人咧都會講話，即係尤其是我哋啲做 YouTube content 嘅人咧，成日都咧即係唔係淨係講錢嘅 struggle，係條片嘅長度啊、橫到定直到啊，即係都係有好多問號。其實你點樣去睇呢一樣嘢？哇！我自己不嬲都係睇大圍嘅，大圍拍 MV 嚟講啦，大圍拍平嘅，我就爆個貴嘅；大家拍貴嘅，我開始翻平嘅。即係比參加歌唱比賽，10個都飆高音嘅，我唔飆過，我玩 acoustic。10個 acoustic 嘅，咁我就盡我嘅能力去飆下高音咁咯。即係我覺得係要睇個環境打㗎呢啲策略。譬如而家你覺得我哋應該點打咧？譬如好似簡單，譬如呢啲訪問咁樣。有時可能我都會覺得啲觀眾其實識唔識得分，我問得好唔好，可能未必識得分，因為佢可能見到咁多競爭對手，佢就會覺得可能睇其他平台啦，游大東嗰啲都係咁啫。你覺得譬如
譬如我當係請教你，你覺得應該點樣去做先至會能夠突圍到自己？訪問啲有趣嘅人啊！我覺得訪問咧，即係你問得好係基本嘅，但係有時咧個波係喺人哋手上面嘅。你即係訪問一個好冇趣嘅人嘅話，你點樣訪問得好，條片都係悶嘅啦。我自己覺得啊，我自己覺得，即係有時我都會聽一啲訪問，我會覺得哇好悶喎，講下人話得唔得咁樣？唔係個主持啊，即係嗰個受訪嘅嗰個人。咁其實好被動啊，處於一個好被動嘅狀態。你要點樣攞翻個控球權？就係咪要拍一啲 content 係非你由大東不可嘅？你要揾到呢個位咯，我自己覺得。即係一定係睇我啦。我個成功因素唔再喺人哋手上，喺翻我自己手上。我覺得反而係要咁咯，因為你永遠成日掉翻個波，或者嗰條片個流量真係㗎。你訪問得幾好都好，你問得幾刁鑽都好，我唔得。你完㗎咯喎！你可以做嘅 preparation 你冇晒㗎咯喎，係咪先？我嚟之前啊，我心諗我都會自己有演，即係自己都會幻想嚇死啦！如果陣間我問嗰啲問題，Tyson 唔答，嗱，咪就係咯 GG 㗎咯。係啦 ，exactly 就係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作為一個訪談式嘅 YouTube channel，咁你有時就要諗下係咪 sustainable 咧？定係呢啲係即係一個 channel 可以做好多嘢㗎嘛？係咪先？你咪可以講下第二啲嘢啊，或者拍一啲第二啲嘢咧，然後嗰個 focus 淨係需要翻我自己嘅，咁樣咯。即係 instead of 你俾個遊戲玩，你玩翻個遊戲。你覺得追拍呢個 project，你覺得你係點樣玩到個遊戲咧？又突顯到自己咧？頭先我講話咩人哋拍好貴，你又拍啲 cheap 嘅；人哋拍啲 cheap，你拍啲貴嘅。咁點樣去？譬如你點樣去分析你嘅呢個 project？咁冇乜人出微電影噶嘛？咁你話呢度同期有5條，咁我梗係唔喺嗰個時候出啦，係咪先？依家水靜河飛咁樣咁，哇！個人哋睇到嗰個能力又易啲喎。我趕喺新年前個收爐啦，留翻啲力新年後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就唔好新年前出咗佢先，費事同人撞。我自己即係我會睇呢啲嘅。咁即係你沙漠賣雨褸有冇搞錯？冇用啊嘛！即係要揀翻自己戰場，揀啱自己戰場。我唔會同其他啲好大數嘅人去鬥嗰個同期嘅話，咁你都八下，喂啲人幾時出歌？呢啲好易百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佢哋好似就嚟出喎，咁啊我又唔好撞啊咁樣。咁同埋要 build 個 momentum 咯。但係演唱會起咗個頭啦，靜咗咁耐，靜咗半年啦，結完婚之後，係咪有個 momentum 可以繼續碌住落去咧？你下下都係一嘢嘢嚟嘅喎，你下下都係一 lock 嘢發生嘅喎。係啊。呢個就係你嘅一個 momentum 啦嘛。係啊，除咗一排之後就唞啦嘛。又唔係唞嘅，就算唞嘅時候，只係你哋覺得我唞啫，但係我個腦都係咁喺度諗，打俾阿頭。喂，你覺得個古仔咁樣啊？喂，唔死得唔得啊？女主角今集即係一路都係做翻啲創作本身要傾嘅嘢，同埋我會留翻個時間俾我去過生活咯，因為冇生活就冇靈感。日日除咗影咁樣，個腦都俾啲燈閃到呆咗。你點樣諗個古仔啊？你嘅日常生活係點啊？除咗做 gym 之外，我朝頭早起身，跟住大概11點零啦，瞓到嗰個起身咧就要撈一陣嘅，撈機我整杯咖啡之後喺廚房咁企喺度撳下手機咁樣，我要 warm up 一陣間，大概 warm up 9個字1粒鐘度咁樣，跟住就食操前嗰一餐，跟住就落去做 gym 啊，做完 gym 之後就踩機就 cardio。做完啦，我就覺得哇好滿足啦！跟住之後所有時間都係我中意做乜都得啦。呢件事係一定必須要解決先嘅。要幾長時間嘅有？即係做 gym 再加踩機。踩機就40分鐘。咁然後做 gym 就差唔多45分鐘到1粒鐘，depends on 操乜嘢。咁所以嗰度係1到2粒鐘。咁嗰個係我生命入面嘅一個anchor 嚟嘅。咁譬如今日好忙咁樣就一路褪啦。咁譬如我做完你呢個訪問，我就鼠落去樓下踩就做啦。做完之後夜晚就繼續嚟訪問唔同嘅宣傳咁樣咯。咁然之後就做乜都得㗎啦。就可能聽下歌練下吉他，跟住然後又或者寫下詞啊，有啲咩 project 嗰啲啊，睇下個 drive 有啲以前寫落啲咩啊，睇下自己嘅 notes 寫落啲咩啊。跟住有陣時又會去睇下唔同嘅嘢啊，碌下電話就突然間有啲靈感，喂可以喎，呢個橋係咪 OK 啊？就 drop 喺個 notes 入面啊，咁咯。然後就再睇下 calendar 呢個月
有啲咩要發生啊。咁喺嗰個發生前，咁又望下身邊環境有啲咩嘢係可以順便又可以宣傳下自己啊，咁樣嗰啲冇就一路都係咁咯，一路諗一路諗一路諗，咁再唔係就真係好真係望完一輪，我最中意就係去揸車，揸車同啲 friend 咁樣，跟住都係咁樣，一日就去。如果 cardio 係得閒嘅話，個天氣好咁，我咪去跑山咯。係啦，咁我又唔跑步機啦咁樣，跟住然後都有好多嘢有時要覆嘅，即係譬如我個 poster 嘅設計啊，你點樣啊？訪問完有啲相啊要過啊，嗰啲都全部都要睇嘅。咁然後又覆下工作上面嘅嘢咯。呢個 job 做唔做 ？OK，可以開始傾啦咁樣嗰啲，咁然後好多唔同嘅嘢，有時又會有電話，喂，7月。台灣做唔做 ？O 唔 OK？演唱會點樣？可以。12月有個咁嘅 slot，你有冇興趣去邊度邀請你去邊度出 show？我話唔得，12月撞咗乜？可能日日都係要搞呢啲嘢。咁但係我最中意就係一路踩機就一路覆呢啲嘢。好攰㗎，其實踩機我想話。係啊，但係咁你個腦都係空咗喺度㗎啦，咁不如覆埋嘢咯。OK， 所以你係完全唔會睇，唔會話坐去睇電視啊，我睇下動漫啊，你唔會嘅。臨瞓前，係留翻喺臨瞓前，係啊。你會睇啲咩動漫同埋睇啲咩劇㗎？我好好奇，我想知嘅。我最近好中意睇嗰個咩《轉生成史萊姆》借黨士嗰個咯，睇晒啦。係啊，即係唔係片，唔係動漫嘅，唔係係動漫片嚟嘅。動漫片啊，係。跟住之前睇有一套《暗殺者》，睇下之後，因為 Netflix 出得嗰2集，跟住我就鼠咗去煲漫畫啦。即係你係會仲係好 enjoy 呢一種睇動漫世界嘅。係啊，同埋我好中意睇啲紀錄片咯。但係啲紀錄片基本上都已經俾我睇晒啦，Netflix。所以冇紀錄片嘅時候我就睇動漫咯。睇史萊姆。係啦，但係我又好少追劇嘅。對上一次都追幾中意嘅就係有叫咩《弱美男英雄》啊，韓劇嚟嘅。你睇韓劇啊？喂，我超暴力嗰套嘢，暴力到爆。但係跟住收尾咧追完之後咧2季完咗之後，我就去咗追佢嘅漫畫，因為佢係韓國網上漫畫改編嘅。跟住我又一路追，連嗰套都追埋，跟住就有一個空虛感，已經冇嘢睇啦咁樣。OK，咁你點樣累積你嘅靈感咧？創作嘅靈感冇喎，生活上面嚟喎，所以要去感受下生活咯。即係好似追咁樣講，其實我就係講，即係男仔又好，女仔都好，其實咩人都會發生嘅。就係你為咗一啲好虛無縹緲，你 look back 翻，為咩咧？忙忙碌碌咁樣，可能我依家幾年後睇翻我呢個 career，我都會係咁樣噶。或者我小朋友出世嘅時候，我覺得佢先係我生命中最重要嘅嘢。然後我 look back 翻呢啲重要咩？唔重要，可能唔知道。但我覺得人生係總有好多個階段。小學可能係全班跑步最快，或者唔知包剪揼最勁咁樣。然後對青春期啦，比較熱血啲嘅時候，咁唔知啊，你可能係追緊一個名號、一個名銜，甚至乎有啲人飲酒，淨係為咗佢，哇佢好飲得，就夾硬逼自己飲，為咗面子，即係呢啲嘢，人生成日都會有一啲為咗呢啲好虛無縹緲嘅嘢，到頭嚟乜都冇，好似首歌嘅歌詞，同埋好似套微電影咁，錢又冇，女又冇，兄弟都冇，乜都冇，淨係一身傷。即係其實人生成長就係咁樣咯，我覺得。所以呢首歌我寫緊嘅就係，而1994寫嘅咩？1994寫嘅就係，哪怕我中咗咁多刀，我都死唔去，我都係要往前行。所以其實係好我自己嘅一啲感受經歷嚟嘅。係啦，咁你睇翻當年嗰啲港產片，好浪子嘅感覺。咩係浪子音樂？我自己覺得就係刀刀叉叉，日日刀刀叉叉，江湖嘅生活，到頭嚟乜都冇，剩翻香煙和啤酒，同埋街燈，跟住下面就喺度，呢個就好浪子咯。我自己覺得就係，咁其實當你有呢個咁嘅覺悟嘅時候，就係你同青春已經係幾步遠㗎啦，即係你已經離開咗青春㗎啦。當你有呢個覺悟，因為青春當下你係睇唔到呢啲嘢，你仲係追緊，就係成首歌就係寫呢啲嘢。咁但係你唔係一個永遠向前看嘅人嘅咩？原來你會 look back 翻之前嘅咩？一路向前看，但係感受都係有噶嘛。即係真係同94咁樣，不死我更坦蕩。咁路都係要向前行㗎。唔俾人屌都俾人屌咗咯。咁追咧，追係咪 positive 啲咧？追好似唔係喎。追都唔係 positive 㗎，都係 sad 㗎。日日夜夜次戰追趕趕是我心中的空虛。
即係有啲人就係日日，其實我自己可能都係嘅。你見到哇，你聽完我日常生活好攰嘅喎，可能我心入面有一個 void，需要用一路做呢啲嘢去填滿咧。我唔知呢一刻嘅我32歲嘅我，心入面有一個好大嘅窿，需要用好多 proof 俾世人睇嘅嘢去填滿呢個 void。我唔知道，可能幾年後我 look back 翻32歲嘅我，又有另外一個體會。所以就係寫緊呢啲狀態咯。你望翻18年咧，我最初識你嘅陣已經係哇18即係 Christy 係咪18年？19呢幾年啦，都7年啦。哇，7年啦，7年啦，原來7年啦。其實即係我諗翻轉頭，都寫咗好多你嘅報導。我記得第一次寫好似係 Christy 破1000萬，跟住之後就去睇 Music Zone 睇你嘅 show，跟住之後就9展，跟住就睇，跟住哇，好似原來啲時間過得好快。你諗翻轉頭係原來有做啲嘢對你嚟講嘅意義係好大嘅，又或者對呢個行頭嘅影響都有喎。你有冇諗過？有諗過，但係你突然間咁樣問我又即係譬如對呢個行頭影響好大係咩咧？我又諗唔到啲咩嘅。係，例如帶壞某啲人咯，帶壞咗某啲人咯，即係譬如林家謙嗰啲啊，即係或者譬如阿張敬軒嗰啲啦，即係譬如我睇翻舊年咧，你咪要阿林仔來插水嘅，嗰個位係好好笑㗎。即係譬如啱啱阿張生咪掉 bra 嘅，以前佢張生邊會做呢啲嘢嘅啫。但係你覺得其實對你呢個香港嘅流行文化，即係成日都話香港流行文化萎縮緊啊，唔知點啊，即係廣東歌又萎縮緊咁樣。咁但係其實你又不斷做緊好多嘢，係希望，唔係喎，廣東歌都仲係有佢嘅嘢發生，或者英文或香港呢個地方，其實你覺得你做咗咁多嘢，你覺得對呢個圈帶啲乜嘢俾呢個圈？我做咁多嘢，從來冇諗過個圈。我真係純粹自己開心嘅咋。咁我覺得亦都係因為佢哋知道我真係冇諗咁多，純粹為咗開心先肯陪我癲咯。即係如果我真係為咗乜嘅話，你估佢哋咁社會歷練咁豐富，一眼睇唔出咩？實睇得出啦，係咪先？佢哋點會同我癲呢？我覺得我自己可以影響到人，就係因為我冇諗咁多，我純粹真係想咁做。我自己覺得咁做好玩、好開心，拍一個咁嘅嘢好爽。就係為咗最尾同河圖收工嗰下 ，boom high five。就係咁嘅咋。其實我冇諗咁多啊，真係。當然唱完個叱咤嗰1-2年，我係有一個即係 live 音樂會。係都5年前啦，live 音樂會原來已經1年啦，有嗰種哇天點解會俾一個咁機會我？一定係要我嚟改變香港聽歌嘅文化，係要聽多啲比較非主流啲嘅嘢，咁樣點，好快我就覺唔係，你改變唔到個世界㗎，你改變唔到呢個音樂圈子嘅，算啦，你做好自己啦。仆街，原來做好自己 focus 翻喺自己嘅時候，唔想去改變任何嘢咧，你又會改變到嘅喎。即係我覺得好奇怪嘅喎，我覺得發現世事就係真係咁奇妙喎。你越想去改變佢咧，你就會越內耗。你明唔明啊？我明。點解我出極呢啲片或者我出極呢啲歌，哇！點解大家聽歌嘅習慣好似都係一樣嘅咧？點？咁你咪一路喺度消耗緊自己嘅精力咯，留翻啲精力去做創作啊，做翻好嘅創作。OK， 年紀大咗啦，啊睇嘢嘅方式唔同咗，商業觸覺又重咗啦，啊知道冇得一路 hip hop、melodic R&B 咁樣成世落去啦。但係我心入面嘅傲氣又接受唔到自己寫魚蛋嘢喎。咁但係主後嘅旋律係咪一定要自己唱咧？我寫到，偉軒公你唱唔唱？咁佢係嗰扮嘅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我未想我理解，好主流嘅旋律啦，寫到唔使自己唱㗎喎。1994都咩㗎？其實你覺得1994魚唔魚蛋㗎？我覺得1994。即係我就係咁賤格咯，我成日覺得我就算魚蛋我都同你唔同，即係我要係即係一樣咯，全部拍貴我又拍平，全部拍平我又拍貴咁樣咯。現時眼睇老土嘢冇人做啊，我做老土魚蛋嘢我做啊，我仲想做到係以後你出老土魚蛋嘢，但係你係入唔到我個 universe 添，咁樣即係我個性格就係成日都係覺得係要有少少同人哋唔同咁樣。咁細個亦都係因為成日咁樣又俾人鬧、俾人打，係啦，標奇立異咁樣啊！學校嗰啲訓導成日都話
喺英國嗰陣時，香港嗰陣時過到去就你唔使標旗都好立意啦，因為黃種人自己一個洞喺度，全部白人。係啊，咁咯。但係熱情係會消盡噶嘛，我有時都會好 struggle 咪就喂，我得揸熱情冇用。幾年前係個人好憤怒嘅，一路用憤怒嚟做燃料，就要改變個世界。點解咁樣乜？誒，人大個咗，發現好攰啊！一路用憤怒嚟做燃料，好攰。即係甚至乎有一日我真係懶，我唔想做 gym 啦。我真係會個腦入面幻想一個好唔中意嘅人，跟住佢就藐嘴藐舌，以為自己好大隻。跟住我係嗰啲一辣就着，我係俾自己辣着啊，俾自己個幻覺辣着啊！你明唔明？我唔得，操嘢先。風火雷電嗰期咪就係咁樣咯。因為我知道我要逼我自己先追到嗰個目標啊。咁我落去即刻又再踩咯，踩到哇暈晒暈哇！肚低冇糖喺身入面，但係就嚟開 show 㗎啦，你有計啊！你要用憤怒做燃料。咁依家30幾歲啊，邊有得咁多憤怒啊？係咪先？依家就係以目標做燃料。我要做呢個，做完呢個我要做嗰個。我開工我要影呢啲嘢，態度要好好。因為態度好，你先有 job，先可以俾你去拍嘢咁樣。以前我係好唔中意拍嘢嘅。以前我好唔中意拍嘢，我都覺得我 underground，我寫歌唱歌咪得咯，我做咩喺度咁樣？咁去完台灣磨完一輪，發現哇，嗰邊人哋嘅要嘅機會排隊啊，千萬，你唔做啊，千萬我做，平過你都得，半價都得。我翻到嚟就好感恩啊，好感恩，好珍惜任何一個客戶揾我嘅機會，跟住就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咯。咁人係咁樣噶嘛。售賣你一啲你自己唔太樂意做嘅嘢，換錢，然後用嗰啲錢嚟換取你自己嘅快樂。咁我拍呢啲嘢就係咁樣。我依家會覺得係唔會話好唔舒服啦。我覺得係接受 OK 嘅，冇問題。一啲廣告啊，所有嘢做咯 OK 嘅，冇問題。做完，哇！年底我就有得拍呢個啦，哇！爽開心咁樣。即係你要想像一啲。我嚟緊會有啲大目標，我想做，咁而家嗰啲就冇所謂。係啦，同埋 in general 我都個人係學識咗感恩，因為疫情嗰陣時係即係我而家 look back 翻係真係嗰幾年非不得已要用你呢幾個撲街嘅啫，唔係真係你咁勁嘅。當下我唔會咁覺得㗎，當下我都我一定係好勁啦，所以先要用我啦，或者我點樣？唔係嘅，疫情咋，我而家知啦。我而家明啦，個人係落翻嚟㗎啦。即係你嗰陣時係有曾經飄過嘅，心入面有，但係問題嗰陣時忙到你冇得太展示你個飄啊。係啲 job 多到係疫情嗰陣時啲 job 係多到傻㗎，你仲猛添，幾時有放假？我都想講，我幾時有放假？我都想咁樣喎，冇錢即係幾時有放假？我都想咁。所以咪感恩咯，你要感恩個天俾你咯。你唔可以囂，唔可以成啊！真係。我記得咧嗰次 live 音樂會咧，你哋喺九展啊嗰次就 rehearsal，咁我又去即係探你哋啦。我了解過阿林家謙係幫過你好多，嗰個 show。其實嗰陣時你哋嘅友情係咪嗰陣時開始？係嗰陣時開始，但係其實我哋嘅友誼唔係太 deep 嘅啫。即係 offline 咧，大家見嘅一隻真係唔超過10次。但係我同佢係有個默契喺度嘅。online 又好，見面又好，訪問又好。大家係有個默契，係知道咁樣搞佢啲人應該會覺得好好笑。佢又會願意。你有冇同佢冚過嘅？你搞佢嗰陣？冇嘅，從來都冇。即係第一次紅館，你抱起佢嗰次都冇講俾佢聽嘅。彩排有抱過。佢話唔好啦，唔好啦。我嗰個默契就係知道口講唔好啫，上到去得嘅。即係呢個就係嗰個默契咯。我有一個感動位咧，就係嗰次喺紅館嗰個 show 啦，就係望住我有一張相我影嘅，就係望住你、林仔同埋 Serrini 3個。我突然間覺得嗰一刻好珍貴嘅。即係當然呢個係我觀眾自己可能又有太多 FF 喺入面咧，覺得哇你感情好好啊咁樣。我會覺得我會好記住嗰個 memory，所以我就會覺得我哋感情係好嘅，但係只係成年人嘅友誼咯。唔係好似大學同學嗰啲咯，你明唔明啊？係有個默契喺度。其實我同 Serrini 係 close 啲嘅。同 Serrini offline 係佢有啲咩唔開心，佢同我講唔得，我要上你屋企玩嘛，我要沾下啲陽氣。因為佢覺得唔知點解佢成日覺得咧喺我身邊咧，
佢話我好似粒太陽咧，因為我好 positive 嘅，佢講咩我就會係啊，驚咩啫？咁樣嗰啲，佢有陣時需要呢啲 moment咧，佢就會嚟揾我啊。係，咁我咪都可以揾你，因為係啊我認真想講，因為咧。我有嗰陣時咧，有排好頹啊，跟住咧睇完李小薯企個訪問，我屌點解睇小薯講啲嘢咁 inspiring 嘅，好正喎！跟住之前明仔嗰個訪問就，喂，叫我啲 friend 你快啲睇啊，真係好好啊！即我會覺得係你係有一個咁樣嘅能力喺入面㗎，即係有種 fuck the world 嗰種 feel 咯，我自己覺得。但係要做到 fuck the road 都唔係想做就做到㗎嘛。你就係話俾你聽係得嘅，你唔可以有一個兜嘅成啲。一嚟就成日兜，你明唔明啊？唔得㗎，呢啲 case study 人，即係你一嚟 approach 一件事嘅時候，你要 case study 佢，而唔係一嚟就秒咗，或者擺自己喺一個比較低嘅 position， 哇佢啊一定得啦，我一定唔得，唔係 study 點解佢得？原來拆解咗佢有呢3樣嘢，咁我咪跟住咁嘅 similar 嘅形式去做呢3樣嘢咯。咁我係咪近佢一步咧？我睇人就一定係咁樣。我都成日 case study 林家謙嘅。你覺得佢係點啊？我成日 case study 佢個 social media 嘅操作嘅。係。佢一出現一定有嘢宣傳。係。呢個係好醒嘅，就唔似我咁嘅。我無聊就想去噏幾句咁樣。咁呢個係一個 style 咯。咁冇對與錯嘅，但係你 study 咗人哋先。我知道佢做緊咩。我知道佢點樣去 build 佢一個咁 loyal 嘅 fan base。除咗作品以外。就係佢個人有一個好奇怪嘅幽默感，which is 呢個幽默感，我有時都我 get 嘅，但係真係佢先做到嘅。咁譬如 Serrini 講嘢嘅方式，佢對一啲題目嘅 approach，呢啲就係每個人點樣去 build 自己嘅 cult 嘅嘢啊。即係所以你呢個意思就係講點樣建立一個 personal 嘅 IP 啊嘛，個人嘅 IP。又唔係啊，即係純粹係睇緊啲 friend 點樣喺大家同一個行業入面嘅操作咯。你覺得阿張生又影響到你啲咩？哇！佢真係影響我好多，真係涼茶啊！佢真係 calm down 我，同埋有陣時我啲即係行內有啲嘢會同佢講嘅時候，佢真係會好似個阿哥咁啊！佢就會一路喺佢打嚟就開始，你唔可以咁樣㗎，你企喺人哋嗰邊諗下㗎嘛。咁人哋都有人哋團隊要點。咁如果你係佢啦，咁你係咪都會做一樣嘅嘢？你往好嗰邊諗喎，人哋咁樣已經係咁樣嘅喎。點解人哋唔揀其他人揀你啊？咁樣已經贏咗㗎啦，唔係有時乜都要攞㗎嘛。咁樣嘅嘛，佢會一路，跟住我聽完之後就，係喎，啱喎，即係佢會 point 到一啲其他啲位，用佢嘅經驗、佢嘅資歷喺呢一行見到嘅嘢。佢會話時同我講：你以為你咁樣慘咩？當年我點，你一有比較嘅時候，唔係喎，我都唔係咁慘啫。即係佢真係導我向善咯。即係如果我心入面係成日有隻惡魔會爆出嚟，會衝出嚟亂講嘢嘅時候，佢就係嗰隻天使將個惡魔塞翻入去。咁樣。所以有一次你同佢唱歌，你咪忍唔到，你咪忍唔住喊啊！錄音係純粹係覺得哇！你一聽個錄音係 raw 檔嚟㗎嘛，喺大 speaker 聽 raw。其實我一聽佢，我把聲完咗之，佢把聲完咗之後係我嗰刻，我就係 what the hell？ 何德何能同張敬軒係同一首歌？即係平時幾 close 幾 friend 都好啊，嗰下係一嘢將我打翻去我10幾歲嘅時候，喺電腦用 WinMX 盜版 down 佢啲歌落嚟嗰下，你明唔明？即係喂張敬軒喎，你明啊？其實有一次我又係爭啲喊嘅，就係但係我忍住，因為同阿古 Sir 唔熟。第二最愛我重新寫嘅時候，咁我監噶嘛，我坐喺嗰度聽佢最 raw 嗰把聲嘅時候，我何德何能聽古巨基喺咪度啊？咩事啊？個天點解對我咁好嘅？我係有呢種感覺咯。所以但係因為我同古 Sir 唔熟，所以我就忍住，唔係好尷尬，好奇怪咁樣咯。係啊。嚟到2026年咧，諗你係結婚啦。咁你而家點樣睇家庭、愛情同埋朋友啊？朋友依家好多都係喺工作嘅圈子入面出現。我覺得合作得到，大家同一條船，有嗰個革命情感咧，佢哋就係我嘅好朋友啦。因為有時依家見翻啲即係小學同學啊、中學同學，太多嘢需要解釋啊。
但係同我一齊做嘢呢班人，我唔需要解釋，大家 get 啊嘛。家庭係必須要有嘅，我點樣都係想生小朋友嘅，喺未來1-2年就盡快啦。我自己覺得，因為我覺得人生咁樣先完整。我自己覺得啫，我唔係要將呢一套觀念強加於喺任何人度。我自己覺得，我覺得我會對一個生命，我覺得佢會令到我學得到嘅嘢更加多，令到我成長。咁愛情其實係好 stable 嘅，但係有陣時都要提自己，因為我成日當咗佢咧係我心入面條蟲。佢有陣時都會同我講，真係忍唔住就係你唔講我點知？因為佢係我最 close 嗰個啊，我成日會覺得有一種錯覺就係你同我咁 close，你唔知咩？即係我舉起隻手嘅時候，我就成日就 expect 人哋知道我要攞咩咁嘅 feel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一個比喻，咁你唔講點知啫？係咪先？咁呢個就係成日要提點自己嘅咯。盡量保護到身邊嘅人啦，同埋盡量污染身邊嘅朋友啦。無論啲 hater 睇係污染啦，咁咧有啲人睇係好嘅影響都好，定係點樣都好，就盡量可以 keep 住自己，唔好諗咁多，繼續好玩開心咁樣就行落去。你有時咧都唔介意咧，同啲 haters 去即係交流咁樣啦。你點樣去控制自己喺適當嘅時候及時抽身？嗱，我再講落去咧就出事㗎啦。依家係有時有啲位係做任何嘢會俾人哋無限放大。無論嗰個人係真係唔中意我又好，定係點樣都好，佢會喺呢個平台藉住攻擊我而得到流量，我係開心嘅，因為我有咁嘅能力。但係要保持翻個距離，要控制翻。咁啊，訪問完嘅呢一個環節咧，就要交俾阿 Tyson 咧，就盡情咁樣 hard sell 佢首歌。我俾1分鐘時間你慢慢 hard sell。我首新歌《追》已經出咗啦。咁啊，除咗聽歌之外咧，仲可以睇下個微電影啦。咁啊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個微電影好睇喎，因為係免費嘅，咁我抌咗好多錢落去拍嘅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一路聽首歌啦。per stream 咁樣幫我賺翻啲錢翻嚟啦 ，share 俾你啲 friend 啦。咁如果你話想行多一步喎，咁你可以上我個網咧，可以買我啲 album 啦，又或者買個 poster set。雖然都唔係好回到太多血㗎啦，但係着量幫小弟啦，就係咁樣。點解揀 Nancy 做女主角？係因為我上次好似又係喺呢間酒店就拍另外一個 brand 嘅一個宣傳片嘅 campaign 咁啦。因為拍嘅時候，中間就有啲時間咁啊，同佢傾偈，我發現，哇！你真係好純喎，即係我覺得啊，即係言談之間，你會覺得呢個女仔好純啊。即係我亂噏一啲嘢，佢話真㗎，我話唔係啊，假㗎，你唔好信啊，即係咪啊？即係我亂噏嘅啫。跟住我就覺得哇，好得意喎呢個女仔。咁我發現其實呢一種特質嘅女仔就係好適合當年呢啲片。一個古惑仔一定係襯一個好純嘅女仔。咁先顯得呢個人喺度浪費緊人哋嘅青春，呢個係比較撲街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愛過啦，通常就算佢唔係死都好咧，佢都係揾到一個更加好嘅歸宿，然後走，然後嗰個衰人就黯然離場咁樣，跟住浪子自己一個喺度，好 hurt 啊咁樣嗰啲㗎嘛。同埋佢即係 Nancy 啊、阿 Cloud 啦，佢哋嗰種氣質都係好適合嘅，我自己覺得。係啊。咁第3集咁點啊？會唔會有另一個女主角㗎？萬子外傳會唔會有女主角㗎？我可能係要諗點樣配一個女主角俾阿萬子，係啊，再諗啦呢個，慢慢嚟啊，可能真係年底先拍，27年先出，都要回下血先啦，冇錢嘛大佬，又要再掉出去拍，係差唔多㗎啦。94係舊年啊嘛，3月啊嘛，跟住1年咯，1年就話咁快到啦，咁好快27年㗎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到時再見啦。好，多謝 Tyson， thank you，拜拜。